好，咁既然係咁啦，我哋就睇下呢條例子點樣做咯嚇。咁首先咧要 D 呢嚿咁嘅嘢啦。咁你 D 佢咧，咁個做法咧就係先唔 D 個下邊，咁所以咧就 x 二次加 2x 加3照抄咯喎。咁跟住咧就 D 上邊 D 呢嚿係咪？個4咧就出嚟啦。dx 咁即係冇咗啦，係咪？即係1，咁所以咧就係4啦，因為 D 負5係0嚟嘅。好，跟住咧就減唔 D 上邊，咁咧就 D 下邊，得啦嚇，足夠嚟咯喎。x 二次係咪？咁係2x 嚟嘅 D 原子啊，因為2x 一次啊嘛，即係2x 啦。2x 個2咧就抽出嚟 ，dx 係1嚟嘅，咁即係冇咗得翻2啦。咁跟住加3一 D 佢落去咧，就即係0咗，咁變咗咁啦。咁咧要小心咧有分母，咁分母咧就係原本個分母嘅 square 啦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你好人哋咧你就將呢個佢做一個嘅化簡啦。咁但係其實咧就唔化都 OK，因為咧今次呢一題咧。我淨係要你代個 x 等於2入去啫嚇，咁所以你唔化都 OK，咁但係我即管就化一化啦。OK， 所以咧就變咗做呢一個啦，係咪？咁咧呢度咧就自己加翻題解啊，方便自己去做啦。dy dx， 好，咁跟住咧最後咧就要揾人哋所揾嘅嘢喎，咁即係 dy dx 咧就 at x 等於2。咁啊，即係將啱呢條式所有 x 嗰啲位咧代做2啫，完，搞掂。